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。之前有觀眾對我部單車有興趣，所以今集呢就會介紹下我部入門公路車。呢一部係2016年版嘅 Giant Defy 5啊，個設計係專注走長途。留意下車架呢一個位置係比較高嘅，就可以令到個坐嘅姿勢就比較個人直啲，舒服啲。車架係鋁製嘅，咁個 number 5呢就代表係用呢個最低級嘅配件啦。呢個單車係跟呢個 Shimano 嘅16速 Clarus， 前面係34、50，後面飛輪就係11至到32嘅。絲剎迫力跟普通嘅 Giant 嘅鋁製嘅車鈴，部單車喺呢一個咁嘅 set up 呢就重大約12.5 kg 嘅。以上呢就係本身部單車嘅資料。而家就介紹下我嘅改裝。部單車咧就係二手嘅，喺我朋友度買翻嚟嘅。一開頭咧就有兩樣嘢即刻要換嘅。第一樣嘢就係個巴帶咧係本身係白色嘅，好污糟同埋爛晒嘅，所以我就上網訂咗套黑色嘅 SRAM 牌子嘅巴帶。原裝張凳咧係好污糟嘅，都滿晒嗰啲藍色嘅牛仔褲嘅印喺上面。咁我就求其換咗對新嘅黑色凳。之後我就發現原來單車都有分唔同嘅 size。呢一部呢係屬於 ML 嘅，就係完全唔啱我嘅身形嘅。我本身生得都好矮下嘅，大約170cm 到啦。如果跟翻 Giant 嘅推薦，就應該係踩一個48至到51cm，即係細碼嘅車架。咁冇辦法啦，唯有改短個扶手少少啦，因為隻手唔夠長。原裝嗰個 stem 咧就係100mm嘅，咁我就換咗呢一個 Dida 嘅較為短啲嘅，應該係80mm嘅 stem， 順便降低埋去，令到個姿勢可以更加低。原裝部單車係跟呢一隻有繩嘅腳踏，咁我就換咗一套 Shimano PD M520嘅，係呢一種係俾爬山單車用卡鞋嘅用。咁點解要用呢一款呢？就有兩個原因嘅。其實我係踩開爬山單車嘅，咁我就唔想話嘥錢去買多一對單車鞋，專係用公路車嘅卡片嘅。咁第二個原因就係我好多時都同啲車友去一路踩單車，一路去嗰啲酒吧度飲酒嘅。咁爬山單車嘅卡鞋嘅好處就係咧，佢塊片咧係喺個鞋嘅鞋底裏邊嘅，係唔會好似公路車嗰啲突咗出嚟阻住你行路。你喺啲餐館啊、酒吧裏邊行嗰陣時咧，係會好跣腳嘅。如果你用公路車嗰一款，大家千祈唔好醉駕。我飲每一杯酒都隔一段好長嘅時間先飲下一杯嘅。擁有呢一部單車第一年已經燒毀咗本身跟埋嚟嗰套 Giant 嘅車胎，咁就換咗一套新嘅馬牌嘅 Ultra Sports 係25mm 闊度嘅，就順便換埋一套乳膠嘅內胎。咁有一次我喺循例幫部單車做維修保養嗰陣時，唔小心整爛咗後轆裏邊嗰啲 BB， 之後呢個轆就開始有啲怪聲，同埋好似轉得冇咁順暢。嗰陣時咁啱得咁巧，又俾我上網揾到一對好平嘅 Maverick Cosmic 35mm 深度嘅車鈴，咁就換咗上去啦。個重量都同原裝嗰對差唔多嘅。咁過咗一排之後，個原裝嘅 FSA 嘅 bottom bracket 都踩到爛埋，咁我就將佢換咗去用呢個 Shimano UM55BB 嘅。個剎掣系統都俾我換咗嘅。咁之前有好幾次落完啲大斜坡要收油嗰陣時，架單車我發現係有幾次都爭啲剎唔切。之後就 upgrade 咗用呢個 Shimano 嘅105，咁就比較平均啲啦，個感覺同埋廠方話呢一款嘅剎掣係會比較大力啲嘅。OK， 介紹下我單車其他嘅配件，咁一定有兩個水壺嘅 cage 啦，唔使講。我仲帶住一個迷你嘅氣泵，單車袋裏邊咧就有一條 spare tire啦，有整單車工具啦。同
同埋胎棍嘅，當然要有尾燈啦。我就冇車頭燈嘅，因為我都未有呢個機會喺夜晚度踩。咁最後一樣嘢就係呢一個 Topeak 出嘅電話座。咁奇怪就係點解我冇用碼錶嘅？其實我之前都有用過碼錶嘅，不過佢係一隻最 cheap 最普通嘅，就係得速度顯示同埋時間啊、溫度嗰啲之類，用唔夠1年咧就壞咗啦。其實我都唔點樣用個碼錶嘅，我踩單車嗰時咧通常都唔會睇嘅。最重要咧係個 GPS。咁如果買一部新嘅碼錶，又要有 GPS 嘅，又要有晒我想要嘅 feature 咧，我覺得應該分鐘個價錢會貴過我部入門公路車嘅。咁其實我部電話都攞嚟導航系統嚟講都好夠用嘅已經。咁有啲人就話，咁你個電話啲電咪好快冇咯。咁其實你一開着咗個 GPS 咧，跟住之後擺落去呢個慳電模式咧，都其實可以用好多個鐘頭嘅都。如果我話要踩啲新嘅路程，又話較為長嘅路程，咁通常我都會揾啲車友一齊去嘅。咁佢哋本身都有碼錶噶啦，有晒 set 定好嗰啲路線噶啦。咁我都係跟隊走，咁其實我連 GPS 都唔需要開嘅。OK， 總括嚟講咧，呢一部單車咧係我本人覺得咧係一部幾好嘅唔錯選擇嘅入門公路車。以佢嘅價錢嚟講呢，可以話係超值嘅。有啲人就問，咁你架車會唔會唔夠快呢？同第啲人比？個答案就係我嘅踩法呢，就係休閒式嘅，又唔係話去比賽啊。我哋啲業餘係只可以講話睇下你同啲咩人踩，同埋你想追求啲乜嘢啦。咁當然貴嘅單車梗係有分別㗎啦。但係到而家嚟講，我都踩過好多地方，試過一日踩超過160 km 都完全咩問題都冇。試過好多次同啲貴過10幾20倍嘅單車一齊踩，都唔會話跟唔上。將來嘅改裝，我諗要睇下下一樣嘅單車爛或者壞啲乜嘢先，然後順便 upgrade 下咁咯。如果真係想試下夜晚踩單車，咁下一樣嘢應該買盞車頭燈，或者投資落個靚啲嘅碼錶。到最後我諗我都會買多部高級少少嘅公路車。唔知道大家有冇咩好嘅建議呢？不妨喺下面留言。希望大家會中意呢一條短片啦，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今集就講到咁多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